好，歡迎嚟到 Bright Lab，我係 Julian，我係 Gloria。好，我哋今日做啲咩好咧，Gloria？今日咧繼上一次我哋整完礦香石，咁咧繼續嚟到我哋嘅開箱啦。係喎，爭啲唔記得咗。估價錢係啊，估價錢雖然唔係估完有得分。今日我又係去咗多啦媽媽，呢一個咧係叫做 Bubble Painting。係。咁我見佢咧又係啦，要吹嘅喎。喂，咁大盒嘢，你覺得用咩價錢可以買得到嘅 Bubble Painting 咧？我啊，係啊，梗係咯。啊係咩？我覺得佢係值4-5蚊嘅，但係如果你話多啦嗱咧，啲價錢都好相宜嘅，咁我估啊2個半。哦，sorry 啊，我好直接同你講一句，佢反而呢一個咧係貴嘅，貴啲啲喎。我哋上次刮咧都好似都係個幾啫嘛，係啊。但係呢個貴啲啲喎。3個半。我懷疑咧，唔知係咪因為個盒咧夠硬淨？係。佢3個半。Yes。冇錯，係3個半。嗱，都值嘅，我覺得睇佢嗰個 size 同埋嗰個包裝。我都係嗰句啦，因為咧我就未玩過，亦都唔知佢裏邊係點樣玩法。咁每一次我哋開箱咧，其實都係買一啲我哋未玩過嘅嘢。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又嚟啦。喂，又係今次俾你玩啦。係啊，今次我玩啦。我哋台面咧好似乜都冇啊，我唔記得咗擺嘢。不過所以咧，連咧鉸剪都冇啊。好啦。嚟啦！但係其實佢咪 suppose 唔需要 tools 嘅咧？睇下先，睇下個盒講咩？咦，冇講嘢。喂，我真係好中意咧阿多啦媽媽咧啲嘢，某程度上咧佢所有嘅 instruction 咧都係彩色嘅。係啊！我哋咁多次咧以嚟咧啲嘢都係彩色嘅 instruction。冇錯。因為咧，如果大家都知啦，即係雖然可能佢唔知係咪圖啦啦咁樣嗰啲啦，但係咧。我覺得彩色 painting 咧係貴嘅，同埋呢隻貴嘅呢隻紙質，同埋呢隻紙質真係好貴啊！我成日覺得係我會咁樣睇嘢嘅。同埋我真係好欣賞佢啲 instruction。佢呢個 instruction 咧，佢係有埋英文啦，佢有埋而家冇中文嘅法文喎。喺你睇緊 instruction 嘅時候咧，嗱睇 instruction 就係佢嘅。咁咧我就喺度睇緊開緊咧。嗱，首先我會收到有2條飲管咁嘅嘢。OK， 咁之後咧有一個杯，係好似啲量杯咁樣，我唔知有幾多個。呢啲我哋愛嚟溝顏色嘅，整滴膠嘅時候咧都會用嘅呢啲杯。咁咧好啦，我掃晒出嚟。一次咦唔係喎，有2條粗嘅，有2條幼嘅，咁同埋咧有木棒、雪條棍，咁有粉末。咦，佢有冇講話呢一個係適宜幾多歲以上咧？6歲以上係啦，即係我諗緊你啲粉嗰啲咧，3-4歲你真係唔玩得㗎。嗱，依個我唔知係咩嚟嘅，一陣間解救下啦。因為嗱，其實咧佢 instruction 咧有講咧，佢有 warning 嘅，就一定要有 adults 嘅 supervision 啦 ，is recommended 啦。另外咧就係 you will need water, white paper, clear dish soap 同埋 glue。咁啊？等先，我諗一諗先嗱，我哋有 water 啦，有 white paper 啦，clear dish soap 喎，應該有，除非冇，睇下先。即係成件事就係原來要有咁多嘢，所以我哋真係唔知嘅。一買翻嚟咧，原來要有 white paper， 有 clean dish。我其實有支 dish soap 嘅，但係咧就唔係 white 嘅。咁啊，我哋睇下得唔得？唔係啊，佢有唔係啊，你仲要俾 paper 我喎，仲要有 glue 添啊！點解咁煩㗎？由於時間關係，我哋已經攞晒所有嘢翻嚟啦。咁好彩我哋屋企有啫，係咪先？如果唔係咧，即係要，因為佢咧其實佢有樣唔好咧，就係佢冇寫喺出邊。即係你買呢個 box 嘅時候咧，我唔開到入去嘅話咧，我唔知道係我 extra 需要啲乜嘢啦。係啊，咁變咗到時咧，你買咗翻去啊，諗住好開心可以玩咯喎，但係點知原來你係冇 glue 或者可能你係冇啲 soap 嘅話咧，咁就即刻會唔開心啦。唔係啊，個問題就算我唔係買翻屋企啊，我諗住啊攞出去，因為佢寫住 bubble painting 啊嘛。係。咁我諗住出去可能去啲
去公園玩啊，係即係拆出嚟諗住大班小朋友一齊玩啦。點解知原來要有咁多嘢嘅，咁我就會即係唔使玩啦，咁即係要翻屋企玩咯咁樣。好啦 ，anyways， 我哋而家我而家就睇緊個 instruction， 係啦，我哋要 prepare 3 cups of water 啦，同埋 add 咗嗰啲 powder 啦，嗰啲 currant powder 啦 ，spare add powder 先定係 cup of water 先？我覺得係冇分別嘅，咁你試下。我哋加水啦，我哋有水喺度嘅。咁即係我加咗水先。係啦，咁然之後咧佢好搞笑，佢有個 colour mixing chart 添，即係譬如佢俾啲小朋友咧，如果你唔知道黃加藍變咩，紅加黃變咩咁樣，佢都有 show 出嚟，咁呢一個都幾好嘅。但係佢有冇講話要加幾多咧？冇，即係我任加都得㗎啦，完全自由發揮。即係而家溝緊啦。係啊，咁我哋要整3隻色，佢係咪有3隻色俾咗我哋？嗱，我俾水你啊，你一齊玩啊！好啊！哇！但係咧，我見到啲粉咧怪怪地係啊，佢好似咧唔溶啊！我唔知，我感覺上好似佢俾咗一支雪條棍我哋啫喎，咁我哋點樣？咪再撈咯，唔好理啦，撈埋綠色咯，是但咯，睇下。咁我哋要實驗下究竟 work 唔 work 啊嘛？係啊，我覺得如果佢俾一條棍我就攞一條棍嚟試驗下，究竟成件事得唔得？係啊，喂，3個半，你有啲咩要做咧？至少我要知道。但係佢溝完隻色又好似 OK 咁喎，好奇怪喎。但係我想知道呢啲咩粉？我唔知。喂，好似咧，呢啲一定唔係 mica 嚟㗎啦，你就唔使諗啦。我感覺上咧又好似嗰啲叫咩啫喱咁樣咯。我而家好感覺上玩啫喱，我突然間咧感覺上咧，嗱，我而家就試下咧，好似你話齋啦，係啊，溝色，好啊好啊，你溝個綠色啦。好啊。咦？哇，係喎，真係幾好玩喎！同埋隻鹿咧幾靚喎，認真。我覺得似隻蘋果啫喱。係，但係我冇諗過係幾靚喎隻色。雙蘋果啫喱。藍色溝，哇，好靚啊啲色。唔知啊，我感覺好。嗱，真係咧我覺得細個即係好細歲唔啱玩嘅小朋友因為我始終覺得佢啲粉好怪。係啊，佢啲粉唔知唔知咩粉嚟嘅，佢唔係 mica 嚟嘅。你小心啊！呢隻字好似黑藥水咁啊！唔知你有冇食過黑藥水咧？唔係滴咗出嚟都係紫色嘅。OK。add clear dish soap and stir well。哇！咦？點樣樣再加落去咧？同埋加幾多？佢又冇講嘅喎。哦，我諗我大概知佢做咩，咪即係其實基本上咪就係吹泡泡咯，吹泡泡。唔係咁，但係都可以試下。其實佢張白色紙可以做咩嘢？唔係即係煎煮。唔係你嗰張嘢煎煮。咁我哋加呢個啦，好嘛？係啊，好啊。其實佢冇寫啊。求其啦，我諗我比較少玩。我哋呢啲。我以前細個咧有試過咧吹泡泡嘅時候咧，唔小心咧唔識吹咧，你有冇試過飲吞咗佢？即係你唔識吹咧，即係嗰下咧，突然間咦點解會嘴咁多番梘嘅？我真係未試過，因為細個個人咧真係比較聰明嘅，即係唔係其實佢咁樣吹？唔係嚇？何來有 bubble 咧？唔係啊嘛，咁樣吹，你要咁樣嚟，你要真係溝我，你應該係要，唔係每人有一支棍嘅衞生啲，咁咧又粗又幼嘅。點啊？咁咧你應該係喂睇字啊！我諗呢一張卡係屬於見到啦，見唔見到？嗱，即係其實咧佢係 dip 咗佢落去，係，然之後咧就喺張紙嗰度，呢度。哦，見到，但係我會彈到我隻塊面，所以，但係我唔明咧，咪住嗱，好啦，我哋解透咗究竟點樣吹啦。咁但係咧個問題係咧，我而家喺度睇緊佢究竟係第7同第8個圖咧，係咪叫你試驗先咧？唔係，其實咧，佢係叫你整完啦，跟住然之後你就將落呢啲紙嗰度嘅。係啊，即係吹落去呢啲紙度。咁嗰張白色紙咧就俾你墊底嘅應該。係，哇！你睇下我哋幾污糟，已經污糟晒成張台已經。原來其實佢張白色紙墊底，即係叫你基本上就係污糟嘅。係。
同埋咧佢有一堆嘅銀色嘅，有排戒啊！唔係啊，佢戒咗㗎，佢好窩心啊！哦，成件事即係但係你要係，整，但係你要搣咯，整搣。即係如果你話你有幾多張齋，俾我哋啊？佢有依個動物啦，因為佢咧點解有白色同閃靈靈咧？佢係想你一個通窿嘅時候咧，有花喺下低，咁就感覺上好靚咁樣咯。但係我唔明嘅之處係究竟，即係我要將呢一張白色已經戒好嘅蝴蝶擺落去一張白色嘅底紙上邊，然後就吹啲唔係顏色落去。其實唔係，應該咧係直接拎走呢張嘢。係啊係啊你吹完之後咪就係吹呢個咯，係吹呢個咯，係啊，吹白色嗰個咯。跟住呢一對眼攞翻隻眼出嚟先，咪條尾。你有冇整爛佢？冇啊。哦，OK，我好驚你呢啲係唔愛嘅，因為太粗魯啦，係咪？我哋開始吹啦，係嘛？你整蝴蝶。我整蝴蝶啊，係啊，因為我已經整緊啦。你唔係整？咁呢啲我嚟做咩啊？唔係啊，佢仲有好窩心地咧，有哦，因為得底嘅，哇！ background 嘅。咁佢又真係幾窩心喎！你淨係買呢啲紙3個半咁樣。誒原來咧佢應該係因為 total 係有三3個個嘅。好啦，anyways，咁我做咗個蝴蝶先啦，即係喺呢個段時間咧，你做咩啊？我唔知啊，我繼續你要做咩攞翻呢條嘢。唔係你有2條噶嘛，我有2條噶嘛，點解要係啊，粗啲嘅？一個粗一個幼，我諗係純粹個 bubble 大細嘅啫。哇！冇啊但係我覺得咧都幾惹氣㗎，最衰會。所以佢咪要你有個所謂嘅白色紙咯。你要吹其他顏色嘅喎。我知，但我都想。我吹到，喂，吹唔到 bubble。死啦！好耐未吹過 bubble 啊！喂，你唔好吸咗佢啊！點解佢可以用到咁多色嘅？唔係啊，你不斷喺度上邊加色啫嘛，應該啊。其實咧，我係吹唔到 bubble 咯。係，我都吹唔到 bubble，係咪唔夠咧？應該係要多少少嘅番梘。你呢啲太靚啦，個嗰啲，因為真係㗎。如果咧用嗰啲 cheap 嗰啲咧，佢不停有起泡㗎嘛，咁所以佢啲泡係勁多嘅。我試下用一個，喂，你睇下我又吹咗吹極都吹唔到啊，大佬！唔係你起碼靚啲，靚過我嗰個先。唔係啊，你不斷加顏色嘅，其實就係會靚啦。其實你攞支，唉，你都係攞支筆嚟油咗佢好過。A few moments later. 嗱，我唔係噴好多咧，就變咗咁啦。都靚，你俾人望下你個圖啊，唔該。但係我想話咧，係冇可能唔濕嘅喎。你望下你個，你俾人哋望下。咩啊？好呢個老濕師。晒。哦，佢有嗱，佢冇講摺嘅，不過我見到佢係有摺痕即係嘅，立體嘅。係啦。你呢個蝴蝶就可以咯。咁但係其實佢乜都冇講，即係連嗰下咧，佢就冇 instruction 講嘢，佢就話叫你 stick 咯，stick on the colour paper。但係咁佢有圖案俾我哋睇咧，即係有圖已經係好啲啊！係即係如果有啲冇圖嘅，真係自己 create 啦即係你。估佢咯。嗱，我幾咧靚啊！嗱，當佢加晒所有裝飾咧，係唔差嘅。但係我覺得咧，可以比較簡單化啲咧，就係咧攞顏色筆油。 3個半，我哋如果3個人玩咧，我覺得係 OK 嘅。即係如果你俾3個小朋友玩，但係有機會就係會我要依個啊，你要依個啊，咁就又會爭咯。因為我始終覺得6歲咧，如果要玩呢一樣嘢咧，對佢哋嚟講可能唔係話真係咪真係咁 interesting 咧？吹泡泡，即係你叫我出街吹泡泡，我反而有 interesting。你叫我咁樣吹泡泡咧，其實你見我哋用咗幾耐啊？你就比較用得耐啲嘅，係啦。係啊，即係我咧就快玩完。我就比較因為我嘅圖案就特登係唔整太多嘅，即係如果一個小朋友要做一個心意卡咧，我覺得依個係值嘅，係3個半心意卡，同埋因為可以寫幾隻字，係啦，即係可能俾 grandma 啊、grandpa 啊咁樣，同埋俾啲老師啊，我覺得係 OK 嘅，幾靚嘅。同埋你吹咧，真係學你話齋。如果你太細個唔識吹嘅話咧，你就咁吸咗落個肚嘅話，都幾危險。咪真係我咯。係冇錯。
咁所以咧，我哋都係唔好建議咧太細個玩嘅，佢自己本身都唔建議啦。係啊。嗱，我哋一齊。我整完啦，咁樣咁我哋今日咧都要介叫做紹嘅都實驗成功，嗯係啦。當然有理氣嘅時間嘅，咁 that's why 就係咯，即係多咗啲嘢要但唔做。錯，我覺得係嘅整咗出嚟係 OK 嘅，係嘛？大家要話俾人哋聽，3個半係3張嘅，sorry，係啦3個半3張嘅，有個蛋糕仲有佢仲有個底㗎，嗰個粉紅色㗎，係係3個半3張。 3張。好啦，咁如果你哋大家都中意嘅話咧，記住 like 同埋 comment，話俾我哋聽有啲咩好玩新奇嘅嘢，或者如果你中意嘅話，可以上嚟攞㗎，係啦。同埋可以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係啊，冇錯啊，多多支持我哋啦！咁我哋會繼續去發掘唔同嘅新鮮嘅嘢，同埋有唔同嘅工作坊俾大家。好啦，我哋下次再見啦。好啦，OK，拜拜。哇！呢個真係你氣。係啊。